彩虹啫喱又嚟煩住你。今日晏晝咧就嚟咗呢一間魚蛋粉麵啊！佢係一個華人嘅家庭開嘅，佢應該係華人第二代啦。老闆娘係識少少廣東話嘅。啲魚蛋麵咧幾好食嘅，而且咧佢應該咧本身係有個魚麵嘅，不過今日咧就賣晒魚蛋麵啦，同埋呢個魚皮餃都係我哋嘅至愛嚟嘅。我哋食親魚蛋，想食魚蛋粉嘅時候咧，就會諗起呢一家噶啦。佢咧就喺蜀控必路近虛擬嗰邊嘅。如果有時間咧，就去幫襯下啦。同埋佢係有冷氣㗎，室內嘅環境就係咁樣噶啦。我哋去嘅時候咧都差唔多2點啦，所以咧就冇乜人咯。廚房咧佢就喺出面嘅，就係呢度啦。餐牌都有好多選擇㗎，有唔同嘅魚蛋粉麵啦，有鴨飯啦、海南雞飯、豬手飯都有㗎。夜晚真開心啊，又食好啲啊！朋友幫我哋買咗條東星，咁今晚就蒸嚟食啦，好正啊！啲肉咧果然係唔同，同平時買嗰啲平嘅斑咧，果然係唔同啲嘅。